嗱，行過去特登睇會嗱，條橋咧，喺個車路度，條橋吊高咗喎。啲人企喺度當行街咁樣。係啦，條橋吊高咗喎，仲要豎到好挺喎。跟住啲車咧就掉頭走咯喎，唔知做咩事咧。好，報道完畢。喂 ，baby，你過去講解一下。嗱，橋原本咧就喂，又話我講解，我係新聞記者嘛。好。嗱，我記得上一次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個影到大橋咧，去呢一個三號台嘅時候咧，係條橋唔係咁樣吊高咗嘅。咁而家佢吊高咗咧，唔知係咪邊個吊高咗條橋啊？咧，咁可能咧個經過會有啲軍艦經過或者各樣新吊高條橋咧，定係還是俾人炸毀咗啊嗰邊？你知唔知邊個吊高條橋㗎？知，可能你啩？哦，OK，好，報道完畢。你係邊個啊？你講下先得㗎。本台記者揾過報道完畢。OK。咁我哋咧真係唔係幾中意食嘅。嗱，今日係我隻 baby 生日，咁咧，而家咧錄影緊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. 喂，你食啊？對。嗱，呢隻蝦咧，我咧特登同佢排嘅煎蝦撈，我排第一喎，第一位排。直情排第一個，一煎完，一人一份。嗱，呢隻咧就係孝敬呢隻壽星女嘅。我話冇乜為佢做過啲咩嘢，呢啲綿力，我都非常之樂意。其實最中意食蝦，鐵板蝦嚟㗎，睇佢幾開心。食啦，唔係我唔要。一人一啖先， No，咬下先。 No no 嗱，你咬先。 no 你唔 no。咬我唔食。快啲咬。好味啊！咁細啖。你又no 啊，快啲。唔啊，唔可以咁細啖啊！你唔好咁細啖啊！我知道你好細啖。快啲。 no 啊，我唔係好中意食㗎，有扮晒。我真係唔係好中意食，唔係啊，我唔係好中意食。好，影完佢怕醜嘅。